老爺係啦，許老爺，爺爺，爺爺出台啦，爺爺。佢哋後邊嗰間好似應該係佢哋細個住嗰個唐樓嚟嘅，係咪？靚唔靚啊？係咪好感動啊？怕醜啊爺爺！入首詩啦唔該。咁而家交俾阿多多巴，多爹啊你又。多爹。我估唔過老婆咁咩講。因為平時都係我講嘢，即係我講嘢為主。係啊，因為佢講我冇得講。呢度真係多謝咁多位親戚朋友嚟啦，因為嚟得嘅咧都真係朋友，頭先覺得啱，我好乞人憎，即係好多人都好憎我，即係冇辦法太直嘅把口，但係即係多謝你哋咁多個親戚朋友，呢度唔使講啦，訓練班嘅時候已經知啦，你唔係同我比啊嘛，啲詞。佢唔係靠個樣俾人揼咗好耐啦。喺度要多謝從北京嚟嘅寶哥同埋三哥，謝謝寶哥、三哥，專門從北京過來收我哋多多嘅禮券。因為佢今日就唔係咁舒服，所以就頭先冇乜機會同大家影相。轉頭等佢舒服翻少少就我哋喺台上邊一齊再影相啦。咁另外多謝即係佢爹哋媽咪啦。我講呢樣多謝陳律師啦，俾我喺你公司度討論多謝你多謝你咁多位同事曾經一齊合作過，而家合作，以前合作另外多謝阿唐啲朋友一齊過嚟慶祝我個仔仔嘅8日，係啦，我識講嘢啦，我而家。OK 啦，使唔使俾紙巾你啊？我好掛住媽咪。OK。其實我哋喺天上定笑住多多嘅，我哋都要俾多啲祝福多多，希望佢大個唔好俾爹哋打咁多。